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家姐啊！我哋好耐冇見啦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參觀下我嘅博物館。如果真係要參觀我嘅博物館咧，就唔使拍片啦，你哋加我玩就得㗎啦。拍得片就梗係想同大家講一啲功能性嘅嘢啦。心動小鎮咧都差唔多玩咗半年啦，咁唔知大家識唔識卡家具呢？唔識唔緊要嘅，我都係啱啱先學識嘅啫。咁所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卡家具啦。唔講咁多啦，我哋馬上開始啦。首先就係要點呢個單人建造或者係多人建造都得嘅，因為我都有幫人去卡家具。如果想幫朋友卡家具嘅話呢，你哋就要去到3級或以上先至可以開啟多人建造嘅。入咗去砌屋嘅版面之後呢，就撳右上角高級建造呢個位置，咁你就會變咗呢個上帝視角咁樣嘅形式㗎啦。今次呢段片呢，我哋會分享4個卡家具嘅模式。第一個呢，我哋就係會卡呢個凌空嘅家具啦。而呢一個凌空嘅家具呢，係適合放喺牆上邊嘅家具，例如啲畫啊、燈啊。首先呢，我哋就擺個欄杆啦，然之後呢，擺一埲牆，而呢一埲牆呢，係唔會 delete 佢嘅。之後呢，你起屋呢，呢埲牆都唔會影響到佢嘅，咁你就放呢埲牆落去啦。擺咗呢埲牆落去個欄杆嗰度呢，佢就應該會有一個紅色嘅東西，話俾你知埲牆同個欄杆重疊咗啊！你唔可以擺入去啊！冇錯啦，就係呢個位啦。然之後呢，你就要撳右上角嘅視覺轉換同埋右下角嘅剔剔呢，係同時撳落去。當你卡得成功嘅時候呢，你就會見到埲牆喺度啦。咁跟住你就可以擺一啲牆上面用嘅家具，例如係嗰啲壁燈啊、畫啊，或者係一啲置物架啊嗰啲，你都可以放落去嘅。咁今次係示範啦，咁所以我就求其擺啲嘢上去就算啦。放咗上去之後呢，記得要撳左上角儲存嗰個掣，然後再撳完成，你先至會成功卡到家具。咁你出翻去之後呢，成功嘅話呢，你就會見到個欄杆喺度，盞燈喺度，埲牆呢就去翻佢原本嘅位置嘅。咁我哋就要入翻去睇下到底個原理係點樣啦，同埋我哋要入去 delete 翻個欄杆。入到去高級建造呢，你就會發現呢，埲牆點樣喐都好啦，盞燈呢都會跟住埲牆一齊喐嘅。如果埲牆唔小心 delete 咗嘅話呢，你嘅家具呢都會消失咗嘅。咁所以呢，一開始卡嗰埲牆呢，其實就係一埲你唔會喐嘅牆咯。去到呢個位置呢，你就會明白點解會卡到個家具啦。好叻啊！你哋已經學識咗第一個卡家具嘅方法啦。我依家要趕住返工，之後仲有3個方法呢，我下段片呢再同大家講。今日段片到呢度，拜拜。